弓箭喺中華傳統裏頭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嘅。喺我哋文化裏頭都好多嘢係會係同一個弓箭有關，譬如射醫官德啦。咁所以我哋好想咧成立一個總會，可以咧係凝聚多啲中意呢樣嘢嘅人，無論佢係中意個技術開始定係中意文化都開始都好啦，佢都可以深入認識多啲，令到大眾都了解到呢個中華嘅文化。香港咧成日都話生活節奏快，有好多時候你缺少嘅係一個去沉澱自己，去思考翻一啲嘢啦。你做完之後對你自己嘅得益，或者你自己有啲乜嘢啱啊錯嘅地方。咁而射箭其實一樣嘢令到我自己開始去反思嘅就係你有啲咩要去改善，有咩去做得更好。因為我哋室內大部分都係打到18米嘅，咁但係喺外國好多比賽啦，係要打60米嘅。咁我哋其實都冇場地可以訓練到60米。咁但係就亦都好高興啦！我哋好似今日呢個場地啦，就係因為我哋傳統弓箭嘅宣傳之下咧，認識到呢度一個場主，其實佢自己都有去學習弓箭嘅。咁所以同埋咧，其實佢哋本身嘅祖先咧，香港鄧氏家族其實佢都係出過幾個武舉人嘅啦，已經係。咁我哋喺網上面宣傳嘅時候認識嘅，覺得我哋呢件事都好有意思，咁就想將個場地同埋我哋做緊嘅嘢去結合，去可以有更加多嘅一啲關於傳統文化同埋弓箭嘅嘢喺度發生。明朝明末嘅時候咧，高永寫嘅呢個《無經世學正宗》咧，呢本書對我嘅感觸咧係最大嘅。我啦同埋我大哥咧一齊咧去摸索呢本書入邊講嘅嘢，究竟實際係點樣？咁當中係有面對住有好多嘅一啲挫敗嘅經驗，就例如話有試過係打手打到係瘀晒、紅腫晒，每一次練習咧都係手臂會發黑咁樣嘅，係最終而係有一個姿勢咧，我認為咧係相當接近本書嘅原貌啦，唔會受傷啦，亦都有一個唔錯嘅成績。咁我認為其實射箭係一個好好嘅舒壓方法啦，因為射箭嘅時候咧，我哋要透過調整呼吸啦，去到令到自己可以個心定落嚟啦。咁所以其實喺不停咁樣循環射箭當中咧，其實我係可以揾到一個放鬆自己嘅呼吸嘅方法。有啲似各展神通嘅嗰種情況，即係每個地方佢都會有自己嘅特色嘅技術系統。我哋更加多就係除咗比拼之外咧，都會去認識對方嘅一啲嘅情況咁樣啊，都會去交流下啲技術。仲有一個係一個德國嘅叔叔朋友啦，咁佢咧就好得意，佢雖然係個德國人，但係咧佢用嘅弓咧其實係中國弓嚟嘅，佢係用咗一把明朝製嘅弓。咁我都覺得好有趣啦，即係同佢好多交流，咁都發現原來佢都好中意中國文化啦咁樣。咁我哋喺呢啲交流嘅過程之中咧，都可以去介紹下我哋嘅文化咁樣樣。咁佢都會同佢哋即係同我哋講佢哋嗰邊嘅情況。